殭屍嘅客有冇分別？梗係有啦，好多嘢係可以拗嘅。有啲咩問題問 AI 好過問律師？我覺得而家做父母真係好慘，先照顧好自己，先至照顧小朋友。你最後生嘅客係幾多歲？我最後生嘅客應該係大概20零歲。佢揾你係處理家事問題嘅，處理遺產問題啦，因為有屋企人過世，跟住唔知道點樣去同其他屋企人去講分遺產嘅事啦。咁其實分遺產有好多嘢都可以導致有爭拗。譬如有層樓幾時賣，賣幾錢，未賣之前究竟點樣去處理層樓，好多呢啲嘢都係需要處理嘅。咁尤其是係嗰陣時，如果個遺產做得唔係咁完善，冇諗得好清楚嘅話，好多時可能會有呢啲咁嘅問題出現。譬如揾咗一啲朋友去做呢個遺產執行人啦，遺產執行人本身冇一個專業嘅法律知識去決定究竟個遺產係應該點處理，咁導致到受益人之間可能對某啲嘅處理方式係會有爭議。譬如啱啱所講嘅賣樓幾時賣，賣幾錢，點分法，又或者係啲股票點樣去賣，幾時賣，如果賣少咗嘅時候，究竟個遺產執行人需唔需要負責？好多嘢係可以拗㗎。唔同年紀嘅人面對法律問題係咪都係好無助㗎？其實你每一個人面對法律問題都可以好無助。咁但係我哋見到嗰個情況唔同嘅就係以前啲人會好信律師講嘢，而家啲人會多啲自己去揾資料，跟住當律師俾意見嘅時候，佢哋會自己多咗啲意見。咁所以呢，律師嘅意見未必下下個客會接受，可能會質疑。咁我哋理解嘅，因為資訊發達咗，尤其是今時今日 AI 咁流行，有啲咩問題問 AI 好過問律師，答得快過去。咁所以我哋其實喺諗一個意見嘅時候，都要諗得詳細啲，諗得通透啲。AI 冇嘅係經驗，我哋有嘅係經驗。所以有陣時 AI 嘅答案冇我哋啲咁好，但係我哋一定要確保我哋啲答案係比 AI 更加透徹嘅。你係點樣接受呢個改變嘅？其實咧，我經歷最深嘅咧就係咧，當我事業做得越嚟越好嘅時候，多咗客嚟揾我，而啲客咧往往係慕名而嚟嘅時候咧，對我嘅期望高咗。佢我嘅期望高咗嘅時候咧，佢哋嘅問題咧可能係尖鋭咗，而佢哋對我嘅意見咧，亦都係有多一啲嘅批判嘅成分。咁呢一個我哋係接受嘅，因為好多時可能其實個客已經去咗其他律師度，覺得個律師幫唔到佢哋，咁所以先嚟揾我，即係慕名而嚟啊嘛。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之下，佢哋對律師有要求咧，我哋係理解嘅。咁亦都可能係因為我哋達到到佢嘅要求，所以先走嚟揾我哋。佢哋需要專門嘅律師就係咁解咯，因為我哋喺呢個專門，我哋比較多技能，比較多技巧啊嘛。你唔會去呢個普通科度醫癌症啫嘛。你會唔會因為 generation 而覺得佢哋有分別？殭屍嘅客有冇分別？梗係有啦，好大分別添。嗰個溝通技巧完全唔同添。咁但係無論咩客都好啦，咁我哋都要盡量嘗試同佢哋溝通㗎啦。你係點樣同 Gen Z 溝通嘅呢？我覺得同 Gen Z 溝通係需要出多啲力，需要問多啲究竟其實佢哋想要啲乜嘢，又或者係話佢哋唔知自己要啲乜嘢嘅時候，我哋要盡量去幫佢哋去揾方向。但係其實我覺得係正常嘅，因為後生仔通常都唔係好知自己方向喺邊度㗎啦。而家好流行嘅生活風格轉變，少咗好多人 shopping，提倡放工返屋企睇 Netflix。你欣唔欣賞呢種生活風格？唔係啊，其實我都好中意㗎，我都好中意呢個放咗工就返屋企，跟住就食飯，跟住就放狗，咁你睇下書啊咁樣咯。我好 enjoy 㗎，其實。咁你喺屋企有冇煲Adolescence？特別係你專做家庭事務啦，睇完有冇咩感受啊？我覺得而家做父母真係好慘。你諗翻，尤其是香港做父母，好多時都要出嚟做嘢啦，因為生活水平高啦。咁其實係好需要兩個人出嚟做嘢，換取翻嚟嘅就係可能大啲嘅屋啦，跟住有呢個工人姐姐去幫手做家務啦。咁同時間佢哋可能俾到小朋友嘅時間同埋呢個心機未必係咁多。呢一套戲俾咗一個好大嘅警示俾啲父母。到最後嗰一集，當啲父母喺度講翻自己究竟有冇做晒所有嘅嘢去令到個仔唔好出錯，呢一樣嘢其實我相信在好多而家嘅父母嚟講好有共鳴，因為其實全職父母佢哋
對自己罪疚感都好重，所以其實佢哋都擺咗好多心機喺呢個假期嘅時候，盡量照顧翻小朋友。但係同時間其實佢哋個心理本身亦都壓力好大，因為如果小朋友第二時行差踏錯，佢哋可能會好怪自己，但係佢哋亦都唔可以唔做嘢。其實湊仔女本身嚟講係一份好費心神嘅工作嚟嘅，咁而同時間呢一份心神好多時都冇一個實質嘅回報，因為喺屋企湊仔係除咗份家用之後係唔會出糧嘅，亦都冇晉升，所以冇一個 career path。我哋話好多時有好多人都未必係咁願意隨便放低一份高薪厚職，呢個亦都係同時間點解我哋話離婚嘅時候分家產嘅時候會同時衡量翻究竟雙方對家庭嘅貢獻，而唔單止係財務上嘅貢獻。所以喺分家產嘅時候，喺屋企湊仔嗰個唔會因為佢喺屋企湊仔冇個工作能力，所以蝕底咗嘅。深一層咁樣去睇嘅時候，今時今日資訊過分發達，有好多父母都喺度諗，究竟其實佢點樣培育下一代先至係啱嘅，但係其實係冇啱同錯。到最後個子女點樣成長佢成唔成才呢一樣嘢，其實唔到自己父母控制。咁所以到最後點樣先為之啱呢？我覺得係平衡咯，先照顧好自己，先至照顧小朋友。家破人亡事務所 Screw Up Gracefully。睇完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同埋撳埋 YouTube 個鐘仔啦。如果有任何問題想問 Alfred 葉律師嘅話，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葉律師睇過啲問題，可能就會喺呢一度免費答你噶啦。如果需要葉律師嘅專業服務嘅話，就 send 個 message 去我哋 IG，睇下我哋幫唔幫到你。